我媽差唔多想成間屋搬走咁滯嘅，咁但係冇可能嘅事情嚟㗎嘛。咁啊拎翻啲紀念性嘅嘢咯，即係我哋啲出世紙啊，可能爹哋嗰啲以前嗰啲單鏡啊，我媽咪即係阿婆阿公嗰啲留落嗰啲嘢啊，咁樣盡量拎走拎落。影多幾張相咯，係啊，影多幾張相咯。希望即係走嗰時都執翻靚靚仔仔咁樣咯。點解走？你話走嗰陣想執翻間屋？咁完完整整啊嘛，即係都整整齊齊啊。雖然爆門爆到亂晒啫，但係都想完完整整嘅所有嘢。唔捨得一定有㗎啦，唔捨得一定有。咁但係就係咯，咁冇辦法咯，係啦，無奈咯。由出事到而家，我諗冇一個香港人冇一個街坊有諗嗰樣嘢。咁但係咁你發生咗嘅時候都冇辦法㗎嘛，你都要面對，係就係咁。所以係咪真係要做到即係蔡永興所講嘅斷捨離？斷唔到嘅，黐線咩？冇可能斷到㗎，就係斷唔到嘅，拎唔到嘅咪影咯，影得幾多得幾多咯，係咯。